好嗱，一入到嚟咧，我哋見到已經開始陸續佈置咗好多鮮花啦，係嘛？好多鮮花，呢啲花應該係真嘅吧？嗱，一送上嚟嘅時候咧，已經聞到好香啦嚇。咁啊嗰日係3個人食，今日係2個人食，咁啊肯定係仲食。喂，睇線嘅好似份量仲多啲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咧就係星期日，咁啊，如果有喺廣州住過好多年嘅觀眾都知道啦，咁啊，一到冬天咧，廣州咧就會落雨嘅喎，一落雨咧就會凍嘅喎，甚至乎你話啊，如果有落雨嘅過年啊，先至叫真正過年，咁咧而家就差唔多過年啦。今日亦都落起咗一場細細嘅雨，咁係咪越嚟越有過年嘅氣氛呢？嚇！咁然之後喺廣州過年呢，另外仲有一件事情呢，不得不做嘅，就算你唔去人哋屋企拜年，唔去逗利是都好嘅，一定係要去行花街嘅，係啊！唔逗利是得唔得呢？嚇，問下個女先。咁然之後呢，因為一場疫情啊，我哋停咗花街呢，已經足足3年啦。哇，講起都眼濕濕啊嚇！到今年終於有花街啦，不過當然你話好大規模咁搞又未得，咁咧喺網上消息就已經知道啦，官方亦都公布咗喺西湖路係有花市嘅，咁啊當然啦，眾所周知呢個世界上最大嘅花市啊，我唔知啊，我掌握嗰隻喺西湖路嘅啊，即係大家心目中都係有呢一個認同啦嚇。然之後，喺以前咧喺荔灣區咧，通常會喺荔灣路搞嘅，咁啊喺海珠區就會喺濱江邊搞啦。咁啊，但係咧就比較遺憾少少，可能一步步嚟啦。喺濱江咧同埋荔灣路咧就仲未有花街嘅。不過好處就係荔灣區呢度做一個老城區啊嚇，你點能夠冇花市嘅咧？咁所以咧官方咧就會喺永慶坊啊。咁啊，搞咗一個水上花市。咁話說咧，其實呢個水上花市咧都已經搞咗好多年。喺未有疫情之前咧，其實每年都會搞嘅。而且佢一個比較有特色咧，就係通常咧我哋傳統嘅花市咧都係3日嘅啫嘛，係嘛？但係咧呢個花市唔係搞10幾日嘅，以往都係咁噶嚇。咁啊，今日咧就我帶大家過嚟睇睇。不過仲有個事情就係，其實佢就未開始嘅。咁啊，佈置中啦嚇，咁啱遇上今日星期日，咁啊又過嚟睇睇有幾熱鬧。不過落雨可能冇咁企理啊嚇，去到再講。咁話説呢個水上花市有咩睇呢？嗱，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喺中秋節嗰晚嘅直播呢，咪企喺嗰個河涌邊嗰度呢，咪睇咗好耐嘅。咁啊到水上花市開幕嘅時候咧，咁啊每晚啊，據說係每晚都會有表演，每晚都會有遊船，每晚都會有啲小姐姐出嚟着住啲好靚嘅漢服喺上邊唱歌跳舞咁樣啦嚇。不過唔知到時如果落雨咁啊，哇好精彩啊嚇！我都好期待。嗱，話咁快就到啦，永慶坊，我哋去永慶坊睇下。講翻8月15嗰日發生嘅咩事情啦。咁喺直播之後咧，我哋咪行恩寧路，哇，超級多人！當時咧好多觀眾咧有睇直播嗰批觀眾啊，亦都非常之興奮嘅。咁佢話：如有花街好啦，依家終於有啦嚇！咁啊又講到眼濕濕添。咁啊當時咧，我哋行完恩寧路之後咧，咪去咗前邊開記食嘢咧，斜對面嗰間啊嚇。裝修到好似啲網紅店，其實唔係啊，裏邊啲嘢好好食嘅。喺疫情之後，我喺疫情之前封城之前啊，我曾經嚟過一次。喺行完永慶坊之後咧，又同老婆嚟過一次。今晚咧暫時定就同我老婆嚟呢度飲翻碗靚燉湯咁樣啦嚇。不過等佢嚟到再講啊嚇。咁嗱，又或者咧呢條街鬼死咁多嘢食㗎，冇問題嘅。佢突然間佢又話，因為佢好中意咁㗎，突然間又話：我唔想食呢啲，冇胃口啊咁。我哋過隔離食羊肉煲咧，坐喺嗰個路邊食羊肉煲啊，哇！諗起都正啊嚇，加埋咧今日又凍翻少少，正啊！即係嗱就係正前方食羊肉煲啦嚇，坐喺路邊食嗰種啊嚇，諗起都鬆毛鬆翼啊！呢嗱就係前邊嗰間全記啦，唔好見佢門口咁細，到夜晚黑咧呢一行全部都係佢咁，你當然可以坐入室內啊，俾架車遮住添啊！
可以插入室內咧，到時再講啦。但係咧，因為如果真係落雨咧，其實就不是太好嘅，因為咧呢啲係要坐喺街邊食先過癮噶嘛。呢度啊，所以髮廊門口食羊肉煲。嗱，我好長氣啊，未到我就同大家吹下水啊。咁啊，話說咧，大家應該都有睇過本地一個好出名嘅飲食節目啦，就叫《品城記》。咁咧，佢裏邊咧有一位好靚仔嘅節目主持人咧，喺啱啱1年後改造成為永慶坊啊，應該講係永慶坊。改造之後咧，佢就曾經講過，哇，好商業化唔好啊！即係嗰啲老字號咧，全部冇晒，嗰啲雞煲啊，咩中行雞煲嗰啲都冇晒，佢覺得好遺憾，甚至乎有少少惋惜添。咁啊，當時咧，其實我係完全唔知道永慶坊呢3個字，我淨係知道恩寧路係比較冷清嘅啫。當時係咁嘅。咁啊，及後咁啊，我開始咗頻道啦，經常過嚟永慶坊呢度拍攝。咁你話如果係唔好玩嘅話，我係有睇播放量嘅嚇，好多次播放量都係幾過癮嘅，幾好嘅嚇。咁啊講明，其實都有啲價值嘅喎嚇。咁啊時至今日，早排我又睇翻呢個咁受歡迎嘅美食節目啦。嗰位咁靚仔嘅男節目主持人咧，亦都講過，比又好似有啲改觀喎。咁我好認同佢呢一個講法㗎嚇。係啊，事實上咧，喺我作為一個以前未嚟過永慶坊嘅人，即使時至今日嚟到咧，我都覺得佢一方面又可以將傳統保留咗，因為唔會將啲居民全部拋棄晒啦。另一方面，亦都係真係將啲商業化保留，因為如果你冇商業化，淨係嗰啲講難聽啲啊嚇，老餅飯店咧，後生仔係唔會嚟㗎。咁既兩樣都有，既有新派嘅，亦都有老派，融合得真係幾好啊！呢個我係好贊同嘅。好簡單啫，你睇下，寶華路同埋甚至乎上下九更加添啦嚇，冇人嘅，但係永慶坊咧熱鬧到非常喎。咁如果大家都仲唔係好認同，睇翻我直播嗰條片咧就知道㗎啦。上下九邊會有人得㗎，但係咧永慶坊就會變得好熱鬧，而且咧呢度附近嘅地鐵站係特別多嘅嚇。咁啊前邊往右轉如意坊，又或者再行前少少，再往右轉就係寶華路，即是長壽路地鐵站啦。咁啊，過嚟都好方便啊！你試問一下而家嗰啲後生仔，即係好似我女嗰啲咁嘅年紀，你問佢中意嚟永慶坊啊，抑還是係佢中意上下九咧？我諗答案都顯而易見啦，係嘛？我哋過馬路嗱，係咪？大家都應該見到鏡頭正前方㗎啦。咁啊，呢度已經係好接近永慶坊㗎啦。係咪有好多年輕嘅少女過嚟呢度影下相？即使係落雨都係咁話啦。但係如果我極有理由相信啊，而家路上下九咧，你係見唔到呢啲嘅。既可以咧將舊有嘅味道保留咗嚟，又可以吸引到啲新派嘅事物。呢個就係我而家對永慶坊最大嘅印象啦。咁啊，事不宜遲啊，講咗咁耐，咁鬼長氣，係啊，又有觀眾話我長氣啊，走到㗎啦嚇。好長氣過嘅我又翻嚟啦嚇，又再講下自己故仔。咁話説咧，我有一位長輩，咁佢而家已經喺香港，佢移居咗香港好多年。佢今年應該90幾啦。佢細個嘅時候就喺大同路出世嘅。咁然之後，大概10幾年之前啦嚇，佢當時仲幾活力幾足啦。咁我哋就帶佢翻嚟恩寧路行下各種咁啦。佢行過恩寧路之後咧，佢當時就大呼話：喂，點解恩寧路咁冷清啊？當時啊，我講緊嘅係咁，時至今日就完全唔同啦。譬如話，我右手邊嘅昌華大街啊，咁喺呢度咧係會有好多嗰啲古舊嘅建築，譬如話洋房咁嘅。喺西關咧並不太多大洋房嗰種啊。不過今日我哋就暫時唔去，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呢條片咧日日都有片出嘅，大把機會嚇。昌華大街裏邊遲啲先去。昌華大街隔離咯，又有荔枝灣涌，咁啊你可以俾50蚊啊，好似坐下遊船咁啊。上次我咪同大家坐過嘅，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又可以去重溫啦。
係咪？我話呢度係有居民屋噶嘛，阿叔仲喺度睇緊電視添，仲睇緊 TVB 添。哇！我都好耐冇睇過 TVB 啦嚇。我哋繼續行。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唔係嚟行永慶坊啊，有啲咩新潮嘅話，我哋就主力去睇下水上花市而家佈置成點嘅。不過話唔講又唔講啫，嗱，大家感受一下，就係呢種咁嘅橫街窄巷啊，又落雨絲濕啊，地下啊突然間有水氹啊，呢啲係咪好有廣州嘅味道咧？哇！仲有咁大隻狗仔添，會有呢種咖啡店啦、薑汁拿鐵啦，又有呢啲西關站可以影下相啦，甚至乎咧上邊仲有粵劇博物館添，我都嚟呢度嚟過好多次啦嚇。甚至乎咧前邊啊，仲有一個詠春拳館嘅。我仲記得有一次睇粵劇博物館咧，我想過嚟參觀嘅，不過當時咧就即係有疫情又成嗰啲嘢啦，啲人成日唔知人哋咁啱休息咧，就冇開門。但我暫時睇到咧，好似有人出出入入嚇，非遺傳承岑林詠春啊！我知道岑師傅咧就好交關嘅嚇。嗱，門口仲有人喺度畫畫咁喎，不過呢位應該唔係岑師傅嚟嘅。嗱，正如我先頭所講啦嚇，咁我嚟過永慶坊都10至8次都有噶啦，真係嚟拍片啊，各種都有嘅。咁如果你話，我好想好快直接就去得到睇水上花市咧，其實喺啱啱我哋嗰個入口入嚟啊，咁啊一入嚟咧就轉左就去岑林師傅嘅拳館啦，咁啊轉右咧喺我左手邊就係粵劇博物館。然之後咧，一過咗粵劇博物館正前方呢幾隻字咧，咁你就可以差唔多去到水上花市嗰個位置啦。咁喺水上花市呢度咧，你仲可以坐船翻過去荔灣湖啊，係咪好過癮咧？於呢邊咧就係粵劇博物館裏邊咧係唔需要收費嘅。咁啊以前又話要驗安全碼性咧，依家乜都唔使。不過當然你亦都係需要預約嘅。咁啊預約完之後就唔使錢入去㗎啦嚇。只要佢當日冇敷到嘅咧，就可以入得到去嘅。咁啊甚至乎咧你覺得今日手勢好，你仲可以買翻張彩票嗰啲，萬一中咗咧係咪先？好嗱，一入到嚟咧，我哋見到已經開始陸續佈置咗好多鮮花啦，係嘛？好多鮮花，呢啲花應該係真嘅吧？係冇錯，應該係真嘅。咁然之後隔離咧，呢度咧係有個酒店嘅。咁你話如果我都唔想周圍行喎，其實係你可以住喺酒店加一般啦，500零蚊啦，咁梗係比其他啲貴啲嘅啦。咁再往前行少少，仲有間比較老派嘅茶樓，就叫做東湖酒家。咁你可以喺度嘆完之後過東湖酒家玩，都係唔錯嘅。嗱，我哋係見到前邊呢條紅色嘅橋啦，咁咧呢個位置咧就係影相最靚嘅地方。因為如果到夜晚黑咧，你係可以睇到有月光嘅。不過當時咧8月15啊，我咪就大概喺呢幾個位置度直播嘅，等咗好鬼耐都冇嘢睇嘅嗰次，因為安全問題啊，佢真係唔敢放太多人。當時係冇疫情嘅嚇。然之後咧，如果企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睇到個月光啊，一流啊。呢度咧就係如果你喺前邊俾錢買張飛，咁就可以一路坐船喺呢度就去到荔灣湖行勻成個老西關㗎啦啊！咁當然大同路嗰啲係去唔到㗎嚇。至於呢邊咧就過去仲會有啲集市，咁暫時睇上去咧應該水上花市仲未佈置好啊。呢度係其中一個展館主會場，另外咧去到荔灣湖公園亦是如此。我哋去睇下嗰啲集市先啦，就喺呢度過去嘅，睇嚟好似幾熱鬧喎嚇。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嘅集市啦。咁啊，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嚟到都拍攝過，當時唔係星期六日，所以就冇乜人。咁啊，但係咧佢哋啲公仔都好得意、好靚嘅。甚至乎去到中秋節嗰日咧，我嚟直播咧，我仲見到有一啲現場整燈籠嘅。前邊仲買頂綠帽添，不過妹妹仔冇乜所謂啦嚇。咦，上次咧有一次我嚟拍攝過之後咧，有啲觀眾話對呢度有個 souvenir 好感興趣喎，就係織冷帽嗰啲嘅，呢個幾搞笑啊嚇！至於再行前少少咧，呢度咧就係東湖酒樓啦，或者其實如果我哋唔識會叫東湖酒家嘅，就係呢度啦。咁呢個鐘數未開始做生意，就正常。朝頭早飲茶嘅，
幾經濟實惠啊嚇，好似唔知38蚊幾多錢啊，就可以揀2款點心啊，10幾蚊我唔記得啦嚇，下次可以同個老婆過嚟試下。就係呢度啦，啱先我其實就想呢個啦，嗱係呢個咁樣嘅，10點鐘之前咧就可以享受特價點心3選2，咁啊10點鐘係之前係嘅意思唔係落單喎，淨係埋單並且離座3選2啊，蝦餃係嘛，14個2一份，牛肉球14個1份，咪3個揀2個咯係嘛，咁節假日點心咧就要再加多1蚊，咁即使你話食飯都唔係好貴，左下個呢個18葱蓮藕。煲骨糖啊，38啫，咁上邊呢個九字蝦就梗係貴啲啦，38蚊斤。甚至乎哇！如果我話嚟永慶坊玩夠啦，攰喎，想食嘢，又食啲老味道，又想坐得好啲，咁你可以揀呢啲雙人套餐啦，198，好似貴唔貴啲嘅嚇。咁下邊咧就4人套餐298，不過咁我望住永慶坊坐喺度食。好過癮啊！然之後咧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我非常之記得，又係講翻當時拜嬸直播嗰場啊，喺呢度行，哇熱鬧到啊！至於右手邊呢個餐廳咧，就係一個西餐廳嚟嘅。我再行前少少咧，仲有個冰室添，我都試過啦，啲出品就食得飽你啦，係啊。咁啊，但係而家睇上去 OK 多人喎嚇，而且大家要知道啊，其實而家都仲未開始話咩水上花市啊，剩下嗰啲啊。OK 多人喎，仲要咁喎，今日係落雨啊嚇，著到幾靚。甚至乎你話啊，有啲連鎖牌子喺廣州做順德菜比較好咧。雖然我唔係好認同順德菜連鎖會做得又好，不過如果真係要揀，其實呢家都唔錯嘅嚇。鳳小館啊，順德本土更多集市咧。你話如果再過多2個星期，呢度逼都逼唔到埋，哇！呢個公仔好靚喎，呢啲係。嗰啲公仔啊，啲叫咩公仔死我唔知啊！八方招財喎，中發白喎，神獸啊！至於呢邊咧就係啱啱我所講嗰啲毛織嗰啲公仔啊，幾靚啊！應該我啱先所講咧，就應該係呢檔啦嚇，有啲印象。不過公仔肯定係換咗款㗎啦，譬如話有呢啲係嘛，咁得意嘅隻青蛙。好嗱，永慶坊就簡單睇過啦，熱鬧歸熱鬧，不過水上花市嘅確實真係未開始，咁可能過多幾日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過翻去荔灣湖嗰邊接翻個老婆先，佢會由中山8路地鐵站坐地鐵過嚟啊，接咗佢再講。好，經過不遠咧，我又翻嚟華貴橋啦。啱先講嗰啲係咪咧？咁我哋而家咧會先去陸津路市場買啲菜先，因為屋企咧就冇菜啦，肉就大鬼把。嚟到呢個鐘數咧就5點半，咁我哋過對面華貴橋落去龍津路市場，喂熱鬧喎！睇見咁再嚟隔離咧，我咪成日去玩人哋嗰隻貓咧，嗰間鋪頭咧已經掛晒嗰啲賀年燈飾咯喎。唔知隻貓匿埋咗去邊咧？嗱，就係呢檔啊，搞到幾靚係嘛？不過隻貓咧就真係唔見到啦。咁至於我哋咧就主力落嚟買菜嘅龍津路市場。嗱，上次咧就中招好翻之後咧，我哋咪嚟呢度賣嗰啲甘草嘅，而家變咗賣桔。咁呢邊咧就全部都變晒賣呢啲乾果啊、瓜子啊各種噶啦，同埋咧魚就越落越大。首先咧一見到啊就8毫子蘿蔔啊，上次都見過噶啦，呢個超抵買嘅嚇，買1條啊，買多2條啦。之後佢仲諗住買嗰啲啊，香粉冇渣3蚊斤，仲有幾條紅蘿蔔，全部加埋個半喎，老細話。咁至於呢個蘿蔔咧就1.6嘅。
嗱，又落起大雨啦！我啱講嘅咧係嗱，落雨先至係廣州嘅春節啊嘛，係嘛？幾大雨！龍津路市場落雨咧，我應該係第2次試過嘅。不過上次係冇咁大雨啊嚇。而家你睇幾鬼大雨，買羊肉啊！落雨時候咧，啲老細咧就開始想減價㗎。不過個老婆查過，覺得唔得。咁咧，因為我哋主力都係諗住係嚟買菜嘅，我哋入鴻福就買菜。呢度啲菜咧已經變成3蚊2斤啦，叫濾水菜啊，有咁樣嘅咩？你咧都係第一次呢個鐘數嚟到鴻福裏邊買菜，3蚊2斤，買多啲唔緊要嘅嚇。3蚊2斤菜心，3蚊2斤菜心，老細快快脆脆賣晒佢啊！3蚊2斤菜心，哇！3蚊2斤啊！本地菜心。而家啲菜平翻啲，咁然之後咧就仲有蓮藕，買蓮藕係嘛？煲豬骨、煲羊肉都得，有冇煲羊肉嘅蓮藕？中意點食就點食啦嚇！嗱，我哋就揀中嗰嚿啦，跟住又要求個老細切開佢，跟住一過稱咧，7個2銀紙嗰嚿藕。跟住靚女呢度咧個蘿蔔咧仲要7毫紙啊，山東蘿蔔添啊，真係交關啊嚇！啱先差唔多啦，好似啲品質嚇。呢度真係靚，仲靚。呢度仲靚啲添啊！哎呀，後邊係6毫添啊，呢度7毫。嘿嘿。再嚟呢度西洋菜個半係嘛？真係熱鬧啊！諗唔到咧呢個鐘數咧，我曾經試過有一次嚟到呢度係入唔到嚟嗰陣係熱鬧過依家。除此之外就真係依家最熱鬧啦！想食西洋菜嘅係，因為糖蒿咧都係個半，西洋菜都係個半嘅。汽水款2元。係嘛？明碼實價3蚊雞，一樣1斤添啊，仲要咁啊凍凍地，其實就係西洋菜同埋糖蒿都係好嘅。大白菜仲要7毫添喎，真係交關啊！不過爭嗰毫子算啦。呢度仲有番茄仔添，2個半銀紙啲經濟實惠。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咧，有啲係要3個半嘅，不單如此。嗱呢邊啲雜粒咗少少啊，不得1蚊斤喎，不過蚊啲嘅。喺呢邊咧早排咪見過大芥菜嘅，呢度賣個8隻陰公，乜寧夏尖葉菜都係2斤5蚊咋，抵啊！呢個鐘數真係怪唔得咧。你睇佢買咗咁多就知啦。跟住咧，我呢度咧仲孭住一大袋。咧問我啱先講嗰種番茄，呢隻靚好多嘅嚇，唔同嘅肉茄，3個半3蚊。好，咁我哋該買都差唔多買齊啦，亦都係時候準備去食嘢。咁如果行過有咩抵買嘅咧，都會買嘅。不過咧嗱，大家睇見啦，外邊咧都仲好大雨。不過我哋應該唔會翻去嗰度飲湯噶啦，冇理由行翻去欣寧度飲湯。附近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咧。我又買齊話咁快咧，我哋又揾到嘢食啦，無他啊，真係龍津路你又使驚冇嘢食。不過呢句説話咧，好似講過好多次啊。呢個鐘數咧6點都未夠啊！今晚咧，我哋又嚟到呢個我旗下嘅一間分店啦，阿輝少食雞專門店，係啊，我開啊。喂，今晚生意幾好喎嚇，未夠6點就坐到滿咯。佢哋呢度咧就仲係有2樓嘅，咁啊原先我哋想上2樓嘅，睇見一路都幾通爽喎，咁啊坐1樓，同埋我哋想飲湯，咁啊睇下有冇咩選擇先。不過咧啱先我哋係見到嗰個椰子燉竹絲雞咧賣晒，太好賣啦，冇辦法。咁啊睇下仲有冇其他，咪嚟到呢度肯定食雞啦嚇。豬肺湯啊！
豬肺湯好定係剪就唔好啦？唔係試肺啦，肺啊肺啊！哇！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輝少食雞專門店啊！話説上兩個星期咧，我哋咪去捉雞嘅，咪證實過嘅。其實咧捉雞係同一個集團啊，咁啊輝少食雞專門店咧都係捉雞旗下集團其中之一嚟嘅。捉雞飲食集團旗下分店，咁啊嚟到呢度冇理由唔食雞啊嚇！白切雞，咁啊上次咧我哋就食過白切雞，今日咧我哋係想試下葱油雞嘅，咁啊就除此之外仲有騸雞咧，騸雞係68蚊嚟，咁騸雞貴啲好正常啦嚇，因為騸雞咧佢大件頭啲啊，咁啊所以就貴啲好正常噶。咁啊如果係白切雞最平嘅白切雞43。咁啊，如果手撕鹽焗雞，其實我好中意手撕鹽焗雞嘅。咁啊，63蚊半隻，又或者碌雞都有啊！呢個真係少見啊！碌雞50蚊半隻，甚至乎再撩撚啲沙姜焗雞45蚊半隻。食雞專門店啊，梗係唔嘢少。嗱，跟住貼過嚟蟹呢啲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講啦嚇。咁啊，再嚟我哋咧就想試下呢個葱油淋清遠雞43蚊半隻，究竟同上次又係佢哋嘅出品嘅雞又有咩分別咧嚇？咁咧，自從上次嗰集片咧出咗街之後咧，有觀眾就話上次嗰條雞俾我食晒，今日咧就留翻多啲俾老婆。咁啊，再嚟我哋又講下湯啦，哇，全部都係雞喎！諗住都講湯噶啦，又揭出嚟又係雞，水魚炆雞143，你中意食水魚炆雞就正啦。咁啊，再嚟金針文意蒸雞都好啊。咁如果淨係我自己一支公咧，其實我就會揀呢個嘅，中意蒸雞。咁啊，再嚟下邊呢個就唔係雞嚟嘅水魚。均安大頭菜蒸雞喎，哇！均安大頭菜即係點咧嚇？我都中意大頭菜蒸雞啊！再揭去後邊係咪雞咧？咁啊唔係乳鴿啦，碌乳鴿我哋想點一份嚇，28蚊隻。呢食唔晒打包翻去個女咧有排攆㗎嚇。咁啊甚至乎炒雞雜都有嘅。好，咁啊話咁快咧就嚟到燉湯啊！燉湯佢係好大宗嘅，譬如話呢個花生蓮藕煲雞腳啦嚇，38蚊煲，飲唔晒咁點辦咧？唔知啊嚇。咁至於下邊呢個，其實我哋原先最想點呢個㗎，可惜冇貨。咁至於我哋咧，就想整個豬肺湯飲下豬肺湯。豬肺湯喺啲半餐單入邊係冇嘅，都係一樣價錢係嘛？價錢都係一樣嘅。咁又或者我好中意嘅五柳蛋啦，35嗱35咧，如果作為一個恒定嘅標準，35蚊咧就好經濟。除咗嗰啲小食店好平之外咧，我見過最平就28。咁呢度35，即係講明咧，其實佢唔係好高。我見過最貴咧58，我都見過嘅嚇。再嚟仲有呢個滑蛋炒牛，呢啲家常菜又好38蚊一例。咁甚至乎咧椒鹽粟米都有。如果個女嚟埋咧，實要點呢個啦。不過佢今日咧就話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温書喎。咁啊再嚟仲有呢個椒鹽魚腐，睇上去都幾好，而且下邊呢度羅定魚腐，我咧就知道羅定咧就有3樣靚嘢嘅，一個咧就係魚腐，第二個咧好似係橙，咁啊第三個咧就拜神用嘅嘢，咁啊拜神用嘅嘢就唔講啦，我哋落單啦不如。都係魚㗎，食乳鴿先啊咁我。哇！話咁快咧，我哋啲嘢食又嚟啦，都係啱啱洗完啲碗啫嚇。我啊食雞先啦喂。嗱呢個咧就係文昌雞種啊嘛，所以啊貴少少，好似係53蚊。咁啊我咧食雞咧又係先嚟呢個部位㗎啦。哇！上邊嗰啲葱油呢正啊，通常咧呢啲部位咧配葱油咧就最好㗎啦。又講下題外話先嚇。啱先咧我哋咪話去嗰度飲湯嘅，咁其實咧自從地鐵8號線同5號線西村站交換開咗之後咧，我哋咪講過話嚟龍津路啊、陳家祠方面都係啊。等下我哋一出翻去龍津路，咁出翻去陳家祠地鐵站咁坐地鐵一路就可以去8號線轉西村，翻屋企係非常方便嘅。以後多啲嚟呢度啊！雖然平時都嚟好多嘅食雞。嗱，一送上嚟嘅時候咧，已經聞到好香啦嚇。咁嗰日係3個人食，今日係2個人食，咁肯定係仲食。喂，睇線嘅好似份量仲多啲嘅，貴少少係。嗰日係特價，冇錯。咁暫時睇上去咧，佢又唔係話全熟喎，啲咁多血絲，但係就唔係我哋去到食嗰幾間咁咧，嗰啲血滲住出嚟，似香芹嗰隻。嗱。第一啖食落去咧，花生油好香嚇，然之後咁咧
雞皮咧夠滑，再嚟啊！大家覺得好奇怪，死人啦！點解會廣東雞落啲辣椒？嗰啲唔係辣椒，佢菜椒嚟嘅啫。嗰啲係菜椒，嗰啲唔係辣椒嚟嘅。如果真係俾辣椒落去咧，你啊攞把刀入去，有得唔好講呢啲嘢嚇。繼續講下隻雞，講下呢嚿肉啦。我啱先食過啊，夠硬嘅。年份夠，日子夠，但係咧感覺上咧就可能因為佢唔係全熟啊，就唔似話我哋上次咧去到又係同一個集團下邊嗰間咧食到咁硬啊。咁當然可能呢嚿嘅原因，可能去到後邊會再硬啲。不過咧上次我哋食嗰隻清遠雞呢隻咧就文昌雞，雞種唔同，同埋呢度點解擺咗啲椰子？沙薑嚟㗎，擺個雞頭夾點肉酸添。呢個應該係沙薑嚟嘅，所以咧佢一送上嚟咁香。係有道理嘅，咁啊再嚟講下有雞骨啦嚇，啱先我咪仲猛咁喺度講話啲雞骨唔硬啊，錯啊，全部收翻晒啊，好硬啊！嗱，俾個老婆轉咗過嚟啊，原來咧上邊仲有好多沙薑啊，係嘛？雞胸又係我㗎，等陣先食啦，嗱夾埋啦咁就嚇。我係都係食雞嘅。哇！呢啲啊個老婆咧氹我食雞胸啊，佢話啲雞胸做得好食咧就好食。呢句話咧係我講嘅。不過咧，事實如此啊！滴緊汁㗎，呢啲配白飯正啊！哇，啖啖肉啊！如果中意食雞胸咧，哇呢嚿正，因為你葱油雞咧又唔同白切雞嘅，白切雞咧你係點薑葱啦嚇，咁葱油咧已經淋晒面啊，嗰啲味道更濃嘅。你話喂，葱油雞會唔會冚住啲雞味？絕對唔會啊！嗰啲雞味咧好濃嘅，因為點解咧？又係我之前講過啊，食到後段咧。雞味啊、雞油、雞胸呢部分咧有少量發酸，佢都係有嘅。咁嗰啲靚雞味啊嘛，係咪？我去過清遠，咁清遠嗰啲雞啊，梗係不得之了啦嚇。食過就真係要有呢一種味道嘅啊！呢度亦都唔試嗱，嗰種味道好過癮嘅，冇腥味係。嗱，你話隻雞好啊，好固之然係好咁咧，但係個豉油我都中意啊！哇，呢度我炒呢嚿正啊嚇，係嘛？嗱，佢係唔係滴住血嗰種嘅？呢嚿係滑啊，咁啊裏邊咧仲有少少脂肪啊，即係嗰啲好似啫喱狀咁嘅雞髀上邊呢個一定要點滿啲豉油。雞髀啊，肯定好食嘅。呢啲雞髀會難食嚇。基本上嗱，然之後咧咁樣成日將啲葱油啊嗰啲沙薑啊擺喺上邊，等到啱先嗰嚿雞髀等落去咧，成口都係肉，但係佢又唔係話雞胸嗰種嗰種厚嘅肉嘅喎，咁啊有筋嘅，然之後咧都有筋咧，嗰啲葱油汁咧全部入晒去個雞裏邊，哇！咬落去咧，擠出嚟嗰汁咧，好 juicy 啊！即係好難咧，你會用到 juicy 嚟形容呢隻雞嘅，佢做得到啊！嗱，由於太好賣啦，啱先最初嗰個椰子竹絲雞冇不單止啊，我哋想要嗰個豬肺湯冇，最尾咧就變成呢個豬子雪梨雪耳喎。一聽見雪梨雪耳又好喎，係嘛？呢啲天氣又好，呢啲時份又好，飲啖湯先啦。呢碗湯我睇你點樣飲得晒，仲要打唔到包。個老婆仲猛咁喺度講啊！呢排啲人要清肺，所以要煲湯。係啊，好多餐廳佢好醒目嘅，佢會適時推出一啲唔同嘅時節嘅湯，而且呢個湯餐牌好似冇嘅，係啊，仲有肉剪喎。嗱，咁喺呢個時候咧，竟然發現一碟豉油魚骨啊！你未食過粵菜、廣東菜啊？好奇怪，點解碟豉油點咩啊？點乳鴿咧？唔係啊，係點呢嚿豬展嘅希望我冇搞錯啦，應該係嘅。終於嚼完件豬展啦嚇，嗰啲真係要好中意食湯渣先會食嘅嚇，接落嚟飲湯潤啊，係嘛？唔係潤啊，係甜啊，係啊。我又要引用另外一位咧喺廣州好知名嘅美食節目主持人嘅一句口頭禪啦，就係清甜啦，真係清甜啦。雪耳咧就好甜啦，但係咧大多數咧都係嚟自呢個雪梨，但係咧老婆就教我啦，唔好落個心，睇下先啊，就千祈唔好有心喎，係喎，嗱去咗個心，咁啊唔會苦係嘛，唔會結啊酸，係酸，
咁另外咧喺我為數不多嘅飲食知識裏邊咧，我知道如果有啲唔靚嘅雪耳咧，都係會發酸嘅。呢度咧就完全冇呢種味嚇，就係咁啦。而且咧佢哋裏邊啲雪耳咧都幾大朵嘅喎。嗱，呢個應該係已經分開咗一半嚇。大家中唔中意食雪耳咧？我就好中意啊！試試先。哇，好滑啊！好滑好滑。已經第2碗啦嚇，咁啊暫時發現咧嗰啲湯喎猛話佢夠清夠潤咧，大家發唔發現係咪一啲嘌呤都冇？即係嗰啲沫啊肉沫啊係一啲都冇㗎嚇，整得幾好，好用心。好咁啊又再嚟以我極僅有嘅飲食知識咧，我又知道一啲唔靚嘅雪耳咧，如果煲起之後咧係會令到你啲湯有糊狀嘅嚇，咁呢個咧都係冇嘅，所以啱先話清甜。就係有道理咧，就食呢個黑媽媽嘅碌乳鴿啦，乳鴿嘅成日食紅燒啊，各種啊都食過啦。碌又真係第一次喎，即係好似碌鵝咁嘅做法係嘛？試試佢先啦，會唔會好鹹咧？其實咧，我啱先喺度飲湯嘅時候咧，呢條乳鴿咧一直擺喺我面前嘅，一直擺，咁咧就聞到好香嘅味道。咁睇下嗱，係咪我最中意嗰種狀態？一搣就開啊！咁啊又再湊你講啦，乳鴿做咩啫？唔通你食老鴿咩？好容易就搣開嘅喎。嗱，我咬過一啖啦，好過癮！我真係第一次試呢種味道啊！食得最多嘅梗係紅燒咧，即係炸。咁滷水啦，滷水嗰陣味咧就流於表面嘅，我覺得入唔到去裏邊嘅。咁試過用電飯煲煮啦嚇，碌嘅辦法第一次，嗰啲味咧係入得到去嘅。咁乳鴿夠嫩但係因為始終你唔同話紅燒。火候啊，各種啊，可能會啱好。咁咧事實上呢個咧味道係真係好好。食起身咧同紅燒乳鴿有另外一番風味，好似食緊一個唔係好硬嘅碌鵝咁啊，係。佢嘅醬汁咧就唔算話好甜口嗰種嘅，但係咧我就知道呢啲就係餸飯係最好嘅。同埋咧最好食係邊個部位咧？就係當你揸住咁食完個乳鴿啦，就係食隻手指。點解咧？因為佢嗰啲調味啊，真係好好。我自己咧就唔係太喜歡食滷水啊，老實嘅。屋企樓下有一間，好多時候咧一打包就3隻咁啊。咁咧滷水嗰份我就唔食嘅嚇。不過咧，如果講到撩楞咧，呢度真係算撩楞嘅。做碌乳鴿咧真係好少見啦，有冇咧？有肯定有嘅。如果有邊度有得食，觀眾話俾我聽啦。好，接落嚟咧試下呢個部位，啱先試過咁多件雞胸，又試過雞髀啊，好食歸好食。呢件咧就近啲雞轉彎，但係又唔係全部都係轉彎，一轉彎俾我老婆食咗啊！但呢個位置又好食喎，佢啲肉咧唔算太硬嘅。我原先咧好怕佢啲肉好硬嘅，好似呢個位置咁咧，哇！真係轉彎啦〜正喎，試埋呢件先。如果中意食骨嘅咧，呢嚿就中意啦，係嘛？啱啱好，又有肉又有骨，又可以慢慢攆下啲骨，係咪？Hello， 我哋又食飽飽，最終埋單136蚊，咁啊性價比極高，就係我對呢個餐廳嘅最大評價，而且仲要係好就腳添。龍津路咁啊，前邊係世和街啦，世和街穿翻出去就係陳家祠地鐵站啦，係咪好方便咧嚇？咁啊，你話捐窿捐走到好遠食唔係冇嚇，但係老城區咧有老城區嘅嘢好食。你話捐窿捐又食啲撩楞嘢，呢啲咧食翻啲穩陣嘅菜，譬如話啱啱我哋食嘅葱油雞啊，呢啲家常菜咁啊正啊，係嘛？而且咧滿座喎。好啦，咁啊今日嘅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咁至於嗰個羊肉煲同埋燉湯咧，就留翻下次啦。嗰啲走唔甩嘅，天氣凍啦，食嗰啲好啊嚇。拜拜。